唔捨得食完佢啊，好好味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上次我哋咧整咗呢個焗嘅 brioche 啦，呢個麵包咧就充滿住牛油嘅香氣啦，而且咧個包軟熟得嚟又濕潤喎，就咁食咧已經非常之好味噶啦。brioche 最常用嘅做法咧就係用嚟做漢堡包啊，又或者咧可以用嚟做法式嘅 toast 嘅。之前咧我都示範過點樣做呢個法式多士噶啦，有興趣嘅話咧，大家不妨咧睇翻嗰條影片啊。不過今次咧我就會用佢嚟做呢個龍蝦包啊。上次如果你仲有印象嘅話咧，我就將個麵團咧分咗200 gram 出嚟嘅，每100 gram 咧我就將佢搓做一個長條形啦，最後焗完出嚟咧，我哋得出呢個好似熱狗咁嘅形狀嘅 brioche。呢個咧就會係我哋做龍蝦包嘅雛形嚟㗎啦。陣間咧我會再將佢收裁少少啦，再將側邊嗰啲位咧煎一煎香佢，咁咧就會成為我哋嘅龍蝦包㗎啦。至於入邊嘅餡料係點整呢？我哋一齊開始做啦。我哋準備咗個慢煮棒先，一陣間會用嚟慢煮啲龍蝦嘅。將煲水預熱到去60度，然後準備些少食材，先將洋蔥切條，然後呢度有啲雕草。將佢切碎就 OK 啦，跟住就係龍蝦尾。如果啲龍蝦尾係比較細隻嘅話呢，咁2個人嘅份量就可能要用3隻啦。龍蝦尾拆肉嘅方法非常簡單嘅啫，先將龍蝦尾反轉，然後用手喺殼嘅兩邊輕力一壓，咁你會聽到有啲裂開嘅聲音嘅。之後就由近頭部開始，一直剪到去尾部，咁再將成塊軟殼揭起。再鬆一鬆周圍嘅殼，咁樣就可以將成件龍蝦肉直接拉出嚟㗎啦。拎咗啲龍蝦肉出嚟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殼剪細佢，方便一陣去煮呢啲殼嘅時候等佢出味啊。然後準備一個慢煮袋，將頭先拆咗出嚟嘅龍蝦肉擺晒入去。先擺入雪櫃，我哋一陣再處理啊。跟住就整埋個龍蝦油啦。我哋燒熱一個鍋，加少少油落去，將啲龍蝦殼擺埋入去，先爆炒一下先。啲龍蝦殼一炒嘅時候已經非常之香啦。當啲龍蝦殼都變晒色，就可以將洋蔥擺埋落去啦。仲有幾片鼠尾草，如果唔用鼠尾草嘅話，你用百里香都 OK 嘅。我哋炒到嗰啲洋蔥變軟為止。當啲洋蔥變軟咗，又有少少上色咯，咁就可以擺埋個茄膏落去啦。我哋大概加1茶匙左右，再炒下佢。咁當啲食材都上晒色之後，就可以將啲油加埋落去啦。咁通常個煮油咧都習慣會加少少熱水入去嘅，等佢冇咁易燶。大概加1-2湯匙就夠噶啦。跟住就可以轉做一個細火，慢慢煮佢30分鐘左右，等嗰啲食材嘅味道都可以滲晒入個油度啊。當然呢個煮油嘅方法並唔只限於龍蝦嘅，其他例如蝦殼、蟹殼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噶。30分鐘後，我嘅油已經煮好啦，嗰個油嘅顏色亦都已經變成一個比較鮮明嘅橙紅色啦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將個油過篩，最後可以收集翻大概100毫升嘅龍蝦油出嚟嘅。鍋入邊剩低嘅焦糖洋蔥，如果唔想嘥嘅話，可以夾起佢，一陣間呢同啲龍蝦肉撈埋一齊啊。跟住我哋可以處理翻個龍蝦肉啦，我哋落少少鹽落去，然後加埋少少龍蝦油入去，千祈唔好加太多啊，因為大部分嘅油呢，我哋要留翻用嚟做蛋黃醬嘅。之後就可以將呢個慢煮袋抽真空，然後將呢個龍蝦擺入去已經預熱好嘅水入邊，我哋用60度煮佢30分鐘。龍蝦煮緊嘅期間，我哋可以整埋個蛋黃醬啦。我哋攞1個蛋黃，加少少低溶芥末，1茶匙白酒醋，同埋啲咁多鹽。
咁呢度我準備咗些少熱水，將個碗擺喺呢個鍋上邊，然後隔水將個蛋黃撈勻佢。咁攪拌到個蛋黃有少少結身，我哋就可以慢慢開始將個龍蝦油加埋入去啦。逐少咁樣將個龍蝦油倒入去，然後不停攪拌。咁千祈唔好一次過將嗰啲油倒晒落去啊，因為咁樣呢就好容易 split 噶。當你見到啲油融合晒嘅時候，先至再繼續加啲油落去。咁樣個蛋黃同埋啲油呢就會慢慢乳化，最後呢就變成我哋想要嘅蛋黃醬啦。咁呢度大概總共加咗80至90毫升嘅油落去，最後得出呢一個咁嘅質地，非常濃厚同 creamy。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龍蝦蛋黃醬嘅質地啦。蛋黃醬完成之後，可以擺入雪櫃先，我哋一陣再用啊。跟住我哋處理埋個麵包啦。咁 brioche 嘅做法可以睇返上次嘅教學影片啊。而我手上嘅呢兩個包就係用咗每個100克麵團嚟到搓出嚟嘅。我哋將個 brioche 嘅兩邊切平佢，咁樣唔單止美觀啲，而且一陣間煎完之後仲會有多啲香脆嘅口感啦。然後我哋喺個 brioche 嘅中間界一刀，最後我哋就會將餡料塞喺入邊啦。跟住就用細火興熱個平底鑊，加少少牛油，然後將啲 brioche 擺埋去。咁我哋先將麵包嘅兩邊都吸少少牛油，煎到兩邊都金黃香脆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龍蝦肉都煮好啦。我哋將啲龍蝦肉拎返出嚟，然後印一印乾佢。啲龍蝦肉睇落煮得啱啱好啊，然後就可以將啲龍蝦切粒。咁我中意切大粒少少，食落個口感呢就會豐富啲啦。跟住我哋喺啲龍蝦肉度擠入少少檸檬汁，再加埋頭先留起咗嘅焦糖洋蔥，同埋切碎晒嘅雕草，仲有就係我哋頭先預備好嘅龍蝦蛋黃醬啦。撈勻佢。跟住就可以將呢個龍蝦餡料擺入去個麵包入邊，然後喺上邊我準備咗些少三文魚子，再加多幾塊香草做裝飾，咁樣我哋個秘製龍蝦包就完成啦。哇！呢個我期待咗好耐啊，由整呢個 brioche嘅時候開始咧，已經期待食呢個龍蝦包啊！上 B 都有龍蝦，留咗些少龍蝦仔俾上 B， 試下咯，好嘛？好味啊？冇反應嘅，你食完到我食噶啦噃，咁聞落去咧已經係非常之香嘅，非常之足料啊！自己食嘅梗係要足料啦，係咪先？我買起啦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真係真正嘅味蕾炸彈啊，勁香勁好食。我哋自己做嘅嗰個龍蝦蛋黃醬呢，非常之香啊，真係非常之香。有別於一般嘅蛋黃醬，一聞落去呢已經係好大陣龍蝦嘅味道。你唔好睇嗰度呢，得嗰幾塊殼仔啊，一爆香咗佢之後呢，嗰個油呢係非常之香嘅，真係。所以咧，成個龍蝦包嗰個龍蝦嘅味道咧更加豐富。個龍蝦肉咧，亦都係因為我哋慢煮啦，咁實冇死㗎啦。個溫度校得啱嘅話，就嗰個肉質咧係軟嫩得嚟咧，有些少彈口啦，再加埋有啲三文魚子啦，咁啊食落去有少少嘅爽脆口感啊，同埋咧嗰啲雕草都係好香，我自己覺得同龍蝦咧真係好夾嘅。我哋自己整嘅 brioche 個麵包咧，甜甜地啦，咁啊煎香咗之後咧，亦都有香脆嘅口感啦。同埋咧，嗰個甜味除咗係嚟自嗰個包之外咧，
我哋頭先仲收集翻咧去煉油嘅嗰個洋葱啦，咁咧所以入邊咧有啲焦糖洋葱喺度咧，都有一個甜味喺度。我自己覺得呢個自製龍蝦包係100分。你覺得個龍蝦咧好 OK 係嘛？唔捨得食完佢啊，好好味啊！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嚟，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！仲有就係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 ，channel 過唔過到10萬個 subscribers 咧，就靠你哋啦！仲有如果想睇多啲我更加多嘅其他食譜，可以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面有超過300個食譜咧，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我咧繼續慢慢享受我呢一個嘅 lunch 啦，咁啊沖多杯咖啡飲，配埋呢個龍蝦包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